Hello，各位家長大家好，我係 Miss Emma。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間學校，就係咧最近都喺度報緊名嘅優才書院小學。咁優才咧我諗好多家長都知道啦。咁佢哋就分開兩個校舍，咁就有喺呢一個嘅旺角校舍啦，同埋咧就有喺呢個將軍澳嘅校舍嘅。咁咧其實咧呢一間學校咧我諗最近年咧都多咗好多家長咧對於呢間學校有興趣嘅，因為咧我諗睇到呢間學校啦，其實佢嗰個嘅考試成績啦。呢幾年入邊其實的確咧係進步咗好多嘅，咁佢又有 IB 啦咁樣，咁同埋一條龍啦，咁都係家長一啲比較切實係會中意嘅一啲嘅條件嚟嘅。咁嗱當然其實呢間學校咧，咁首先我今日嘅 video 要分開兩個部分啦。首先我哋就講咗究竟呢間學校嘅背景係點，你揀佢點解揀佢啦，或者好多家長點解會覺得呢間學校都適合啦咁樣。嗱咁其實呢個係我第一部分啦。咁跟住第二個部分我就開始講下嗰一啲即係面試內容啊，同埋即係點樣去準備啊咁啦。嗱首先講咗個學校背景咧，嗱佢好強調幾樣嘢嘅，咁強調呢個愛心、創意同埋勤奮啦。咁亦都有呢個喜悅同埋卓越呢五個可以話係佢哋學校嘅一啲好重點嘅value。呢五樣嘢，咁喺好耐之前咧，其實就有甚至乎咧一啲家長嘅面試裏邊咧，曾經即係都有試過有啲題目就係話俾啲卡出嚟啊，跟住有呢幾個大嘅詞語，跟住想睇下家長咧你點樣去排一啲先後次序咁樣。咁近年嚟咧就好似就冇乜咁樣嘅一個考核啦。不過呢幾樣嘢咧對於學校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實在嘅一個佢哋嘅校訓啦，可以話係啦。咁其實我諗呢五樣嘢咧我哋就先其實當其時嗰條題目就話排先後次序咧，咁我覺得咧其實有少少陷阱嘅，因為呢五樣嘢其實如果我哋要擺埋一齊嘅話，其實應該咧就係相輔相成，咁就即係咧其實每一樣嘢咧都係同另外一樣嘢有少少重疊嘅，咁所以其實五樣嘢都係一個重要嘅元素啦。咁你亦都見到呢度五樣嘢裏邊咧，亦都提及到卓越。咁嗱喺呢間學校裏邊咧，佢好提倡呢一個嘅喜悅學習啦，即係話嗱以我自己嘅學生嚟講咧，佢哋考入去呢間學校咧。有個好大嘅特徵就係咧，首先家長嗰個團結程度係非常緊扣嘅，即係呢間學校咧，如果你預備係去一間學校，你作為家長，你係好想參與學校，或者係好想同其他家長一齊有一個好似建立一個朋友嘅關係嘅話，呢間學校啱你嘅啦，因為咧佢哋嘅家長團隊裏面咧，其實佢哋嗰個關係係好密切同埋好緊扣，我自己感覺係咁樣啦。咁小朋友返學咧係因為佢哋其實得半日嘅時間係真係去學習上堂啊咁啦，咁另外半日嘅學習咧就係會喺佢哋一啲嘅興趣班或者佢哋叫才華班裏邊咧。嚟到去學習啦，咁所以其實係好 hands on， 好開心嘅。咁優才咧返學比較早啊，咁好多家長都有留意到，我諗係啦。咁係比較早嘅，咁但係咧有啲小朋友就都你會覺得死啦，我小朋友起唔到身嘅咁早喎，哇咁多年喎咁樣。嗱，但係我發現我過往有啲家長有呢一個 worries 咧，佢哋返咗學之後就發覺小朋友哇仲早過佢啊咁樣，好想快啲返學啊！咁因為咧，其實佢哋下晝嘅班係好吸引嘅，咁佢哋就好中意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好提倡呢一個嘅喜悅學習嘅。嗱，咁學校亦都係小班啦，佢哋屬於係比較少嘅25人左右啦，25、20。即係至到28左右啦，比較少班。咁所以其實喺我諗嗰個老師同埋小朋友之間嗰個嘅關係啦，同埋就係去可以關顧到小朋友嘅裏面咧，其實做得比較好嘅。咁當然佢叫得優才啦，咁其實咧佢哋係非常之希望可以發掘到每一個小朋友佢哋自己本身嘅資優嘅部分啦。咁你會話如果我小朋友係好普通嘅喎，即係冇咩特別所長咁係咪唔適合啊咁樣？其實咧唔好俾佢個名嚇親先，但係因為咧其實我過往見到我啲同學仔入咗去讀書嘅時候咧。
佢哋往往咧都有一個情況就係話發掘到一啲佢哋之前冇發掘過嘅一啲嘅能力嘅嗱，因為咧優才咧佢亦都提倡就係話我俾足夠嘅 platform 你，即係話我俾你呢樣到試，嗰樣要試，即係好多嘢都可以俾你試。咁喺試嘅過程入邊，你就真係試到一樣嘢，原來係自己有興趣，又真係有能力嘅。咁所以呢一個嘅即係才華班或者我哋叫資優班咧，其實校長嘅睇法就係每一個小朋友都會 match 到一個嘅。咁所以咧呢個其實係幾好幾唔錯嘅事情嚟嘅。咁另外近年咧，我發覺咧優才咧都會擺咗多少少嘅資源咧喺STEM 就不嬲都有㗎啦，即係佢哋啲科學嘅嘢都係做得多啊，有參加比賽啊，整機械人啊等等咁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 third language 係啦，佢哋咧學校就有德文啦、法文啦、Spanish 啦咁樣啦，係啦，咁就普通話咁嘅當然有啦。咁呢啲就係一啲 third language 咧，其實就係學校近年嚟都比較推崇。咁而最近亦都係成為咗一間即係教法語係一間比較受肯定嘅學校咁樣嘅。咁所以咧我睇得到學校其實我即係當然啦，每一年其實咧喺呢啲時候咧，我都會出下片講下關於唔同嘅學校。咁每一次我做嘅時候咧，我都會有啲擔心就係我會唔會講翻舊年啲嘢啊咁樣嗱，咁我就唔想係咁啦，咁我想每一年都有啲新嘅嘢話俾大家知咁樣啦。咁我發覺優才係最容易嘅，因為咧每一次咧我翻去睇翻佢個 website 啊，我聽翻啲同學仔講俾我聽嘅一啲 update 啦，其實係好多 update 嘅。咁所以呢間學校咧，我覺得係俾我感覺就係不斷咁樣向前行嚇，咁所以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係啦，咁咁當然我之前都有提及過啦，就係話我哋睇任何嘅學校啦，咁必須要我哋都要上去 website 嗰度睇嘢啦。咁如果可以的話，亦都睇下學校嘅刊物啦，係重要嘅，因為你都會睇到學校即係比較真係校內啲嘅資料，咁你會係再有多啲嘅information 嘅。咁而喺優才嘅嗰個 website 裏邊咧，如果你即係去到最底咧，其實有好多 videos 嘅，咁嗰啲 videos 裏邊咧好詳盡，亦都講咗好多關於學校嘅嘢。咁如果家長有時間嘅，其實都可以去睇下，咁你就會知道更加多關於呢間學校啦，咁樣。係啦，嗱咁先即係當然學校嘅背景就差唔多係講到呢度啦。我哋而家唔好進入去講嗰啲關於譬如話我哋要去家長面試，因為優才係需要家長面試，甚至乎係親子面試嘅。咁先唔好講嗰 part 就係話我點樣去準備我嗰個家長面試啊？係咪我要背晒後邊即係頭先你講嗰堆嘢，跟住然後我又要睇晒個 website 啊咁樣嗰啲嗱，嗰啲咧後期咧我會再出片嘅。不過而家先嚟就係講下嗱俾大家有個概念，知道已經係咩學校，咁你點樣即係揀唔揀佢？或者揀嘅時候自己個心裏邊係點樣諗咁樣啦？係啦，嗱咁當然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去睇翻佢嗰個面試嘅內容啦。咁優才咧個面試早嘅係啦，咁亦都咧咁講啦，佢係第一間比較我覺得包羅萬有啲嘅學校嚟嘅。咁因為咧其實佢嗰個面試嘅嗰個內容咧比較廣嚇。咁所以咧，其實你可能都會見到有啲人有做專班啊咁啦。咁不過咧我自己咧就因為其實優才嘅嗰種廣闊咧，我自己會覺得係如果一直你都有一啲嘅 preparation 咧，其實咧應該係 handle 到嘅。咁只係即係睇下你嗰個模式上面你適唔適應咁樣啦。咁就其實喺優才嘅嗰個 interview 裏邊咧，其實就會有即係大致上叫兩 part 啦。咁亦有小組嘅，亦都有 one on one 嘅。咁呢個就係 first round 嘅 interview 已經係會發生㗎啦。咁就首先講咗小組嘅內容啦。其實咧就如果你睇翻校長佢嘅訪問啦，亦都係睇翻因為其實咧，陳偉傑校長咧係講得好出㗎啦，已經係啦，即係佢都有講到我哋究竟其實收生標準喺邊度咧咁樣。咁喺嗰個 game base 嘅一啲嘅內容裏邊啊，例如可能佢哋舊年有小朋友話俾我聽，有玩 Simon Says 啊，老師話呢啲啦，咁好基本有玩啲 fishing 即係釣魚嘅遊戲啊咁樣啦。有啲係玩啲即係大家一齊成班一齊去玩嘅一啲嘅遊戲啦咁樣。嗱咁校長咧亦都有提及到就係話，當佢哋玩一個 group games 嘅時候咧，睇側重幾樣嘢嘅嗱
最大粒星星嗰個咧就係合作同埋社交嗱，因為事實上咧佢哋間學校咧做嘅內容咧係一路咁你會睇到係佢哋希望係盡量去用一個IB 嘅 framework 咧嚟到去幫小朋友咧睇下佢哋有冇咁嘅可能去到即係去到佢哋高年班嘅時候去揀到 IB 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有 IB 嘅框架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學校就一定要係睇到小朋友嗰種嘅溝通能力好強，佢哋識得同人哋合作，佢哋識得去同人哋一齊去完成一件事嚇，呢個嘅社交嘅能力係好重要。咁所以可能喺嗰個嘅 interview 裏邊咧，都會有一啲合作嘅 games，就或者係合作一齊砌啲 puzzle 啊，砌啲嘢啊咁啦，咁就會睇翻小朋友其實佢哋嗰個嘅社交係點啦？亦都有講到就係話個同理心嘅。咁因為咧，其實有時即係如果我哋出到去 interview 都會啦。咁有陣時有啲小朋友真係可能未必係咁 ready，咁可能佢有啲困難。咁有冇啲小朋友係真係會伸出援手喺呢個關愛關顧嘅部分？咁亦都係學校會側重去睇嘅嘢嚟嘅。咁另外當然就係話聽指令啦，聽得仔唔仔細啦，老師叫你做 A 你就做 A 啦，唔係做 B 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嘅指示就係話，如果老師叫你做 A， 你會唔會做到 A.1 同 A.2？ 你自己譬如話可能老師叫你做 A.1 A.2， 但係你自己都有個諗法就係都有 A.3 嘅咧。咁亦都係再放翻個創意喺度。咁所以其實就係整合翻就係成個group games 嘅部分咧，老師係校長佢希望要睇到小朋友嘅就係嗰個合作社交啦，佢嘅同理心關顧程度啦，佢嘅創意啦，同埋聽指令嘅能力嘅嚇，咁呢幾樣嘢啦咁所以就一兩個好簡單嘅 games 就可以睇到出嚟㗎啦。嗱，而呢啲嘅部分咧點樣 prep 咧，就係真係好睇一個長年累月家長究竟係點樣幫小朋友準備呢一個面試啦。咁當然如果一直都有做開準備嘅，其實我相信呢一啲嘅部分咧一定有 touch on 嘅，係啦。咁另外啦就除咗喺group 嘅 setting 去做嘢之外咧，咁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嘅one to one 嘅一啲嘅 interview 啦咁樣啦。咁嗱嗰啲 one to one interview 裏邊咧，其實就包括咗啲乜嘢咧？就首先講咗嗱係咪淨係一定係學術咧？都好大部分係嘅，但係嗱我覺得優才嘅學術部分咧，又未至於話去到極深到小朋友係完全 handle 唔到，即係我覺得係你一定要識 read 㗎啦。咁你中英文一定係一啲認單詞啊，有啲係啦，有少少句子上邊嘅嘢啊，咁呢啲係都需要㗎啦。咁除咗認字之外咧，其實咧佢哋好着重嗰種理解嘅，我覺得，即係話可能譬如話有只係得2行嘅一個passage 好短嘅啫咁樣，咁可能老師咧就會問一個問題係一個理解或者係一個 underlying meanings 嘅問題，即係譬如舉個例啦嚇，即係呢個唔係話一個最好嘅例子，但係就譬如可能話三隻小豬呢一個嘅故事你都有聽過嗬，咁樣就好啦，咁可能睇到啲嘢就即係3隻小豬咁有啲字 OK 3隻小豬咁樣佢哋就起一啲屋啦，咁跟住用啲乜嘢嘅材料咁啦，好啦，跟住最後咧老師都會問翻小朋友就話你哋其實覺得3隻小豬呢個故事其實想帶俾你一個乜嘢嘅 message 啊咁樣？咁嗱呢個就正就係嗰種理解就係其實呢個故事唔係教你點樣去起屋嘅，咁但係呢個故事係教你唔可以懶惰，你要盡力去做完你一個 task 咁樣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喺整個嘅one to one 嘅過程入邊，無論係用中文或者係英文，咁都會係問及小朋友嘅。咁另外啦，其實咧校長咧喺訪問裏邊亦都提及咗幾樣有2個我覺得好大嘅重點喺 one to one 嗰度咧，我諗老師係會擺好多即係分數落去嘅，就係小朋友提問嘅能力啦。OK，佢識唔識得喺個過程入邊，如果譬如話佢係好緊張地，完全係覺得老師講我聽嘅啫，我係純粹答佢，定還是有個互動係識得話我咧係可以喺個適當嘅情況底下問老師一啲嘅問題，或者我係有興趣去問多少少嘅呢一個嘅能力啦。另外一點咧就係校長有提及到4個 C 啦 ，4 C 啦，就係communication、collaboration、critical thinking 同埋 creativities 嘅，係啦。咁
呢個嘅4個 C 咧，就係喺嗰個成個過程喺傾偈嘅過程裏邊咧，老師係會去評核小朋友有冇呢4項嘅特質嘅。OK， 好啦，咁除咗中英文之外咧，情景題頭先亦都會有情景題啦，咁樣咁啊情景題咧裏邊咧其實可能咧係包括咗一啲生活入邊嘅題目嘅咁啊。可能係一啲關於佢自己身邊發生嘅事物啦，又或者可能喺嗰個圖畫裏邊咧有一啲嘅譬如話可能家居嘅安全啊，出街嘅安全啊，或者有個小朋友可能喺街嗰度整爛咗人哋啲嘢啊，咁你可以點樣樣去處理啊等等，咁呢啲基礎小朋友都應該係有一啲嘅步驟，點樣樣去解難啊，點樣樣去處理啊，咁等等就同老師去溝通啦咁樣。咁啊最後啦，咁都會有一啲數理邏輯嘅嘢嘅，咁啊有一啲嘅譬如話係數數嘅題目啦。嗱咁校長咧亦都講咗一個好大嘅 tips 俾大家睇，就係話究竟譬如數數咁樣嗱，咁究竟小朋友係一粒一粒數咁係會高分啲啊，定還是點樣會高分啲咧？咁有啲家長就會話如果佢識乘數咧，咁樣就非常好啦。咁樣哇3、4、1、12咁就即刻咁我數到4行有3粒咁我就知啦。咁嗱，而校長就冇特別提及到你一定要識得呢一啲咁樣嘅方法。不過最基本你一定要識 group counting， 即係話5個5個咁數，或者係2個2個咁數，係一個比較 effective 嘅，係啦，比較係即係有效率嘅數方法咧，咁呢個為之比較好嘅。咁另外就係有啲可能sequence 啊，或者係可能一啲嘅數裏面啊漏咗某啲嘅數字啊，你要寫翻落去，咁呢啲好 standard， 好多學校都會問㗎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咧，優才咧嗰個囊括面咧都大嘅。咁同埋嗱，過往咧我聽翻啲小朋友翻嚟講咧，就係你做晒嗰堆嘢之後咧，咁啊肯定會有啲玩下嘅嘅遊戲嘅，例如係跳彈床啊，例如係拋豆袋啊咁啦。咁主要都係想小朋友做完晒成堆嘢之後咧 relax 下啦咁，但係當然啦，喺我哋嘅角度嚟講，你譬如話玩跳彈床嘅，咁你都要 make sure 佢對鞋識得除，亦都識得着翻啦，着嘅時候亦都係整齊地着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我諗家長需要準備嘅東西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整體嚟講咧，優才咧，我會覺得係一間如果你去即係譬如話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大概如果我揀學校揀10間嚟講咧，我覺得呢間學校我都會擺喺中間嘅。即係大致上，我覺得大部分嘅小朋友其實喺優才裏邊都會有得着，所以無論個小朋友係比較係可能內斂又好，或者係比較 outgoing 都好，咁我都會將佢放喺中間位置，等小朋友咧可以有一個更好嘅學校嚟到去選擇嘅。係嘛？好，咁我哋今日咧先講到呢度，咁我會繼續為大家咧分析其他學校，咁希望大家可以再收睇 Miss Emma 嘅呢一啲嘅短片。好，下次見，拜拜。